做到失望與心照。我有無邊毅力，捱盡困難考驗。立誓披荊斬棘，心裏更願永不折腰。一生要經過困難磨練共多事，男兒一生要幾次做到失望與心照，冷雨黃風歷盡，人間更光耀，立地挺天看此生裏磊落永不折腰。雷太臨走前將佢嘅嘢交低晒俾我，你一定有興趣。你話大單嘢唔預埋我哋啊！好耐冇見啊！何文，你襲擊！如果以後我做到啲咩嘅，你有料擺我啊，小姐。你勾我老婆！停手啊！喂，由今日開始，如果你再騷擾我咧，我即刻應承公司調去新加坡，你以後唔使自己揾到我。今次我同你個位調轉咗嚟傾。位嘅嘢冇話可以一個人記得世嘅。當喺和興城裏邊有你嘅人，我做警察係想保護香港市民嘅安全，唔係做鬼佬嘅傀儡。我派咗人跟和興城嗰條線。今晚10點，韓斌約咗張少君傾偈。喂，斌哥，一如你所料，光頭唔可以夠場啦，打過嚟啊！光頭呢個仆街肯定係鬼，肯定冇錯，打仗啦！呢個仆街，原來你真係鬼！我要知佢係咪驗仔好容易啫。好啊。嗱，話俾你聽，呢個自己人嚟㗎啦，信得過㗎。陳 Sir， 都成11點咯，睇嚟今晚冇料到。啱啱你記唔記得嗰日喺球場嗰度同少一隻洲嘅人？記得戴冷帽嗰個嘛？嗰個叫咩名？我記得睇個資料，嗰人叫光頭。佢不嬲跟阿盲超嘅，後來小一上一位之後，就過底俾黃英成。後尾聽講喺一次海變之中，佢手重傷，從此銷聲匿跡。出翻嚟已經幫韓文揸車。你嘅意思係俾料我哋嗰個係光頭？楊 Sir 曾經同我講過，佢一條針不嬲跟阿紅攞嘅。後來唔知咩原因，就過俾黃英成。我應該早諗到個人就係佢。新 Sir 啊，你係咪覺得佢今晚已經出咗事啊？當年我哋有好幾個臥底伙計，都係講俾人用聲東擊西嘅方法揭穿佢身份，之後人間蒸發。如果剛才其中一份子嘅話，睇嚟咁多吉事。咁我哋今日咪俾人利用咗？我希望今晚成件事同佢冇關。你意思係阿頭？走。嗯。哇，牛晒咁，做警察未晒過嚟喎。喂，幫手啦！
唉，搞掂啦，斌少。好，跟住點啊？除咗眼中釘，我哋咪可以做我哋想做嘅嘢咯。哥啊，而家你出邊集咗幾多人？哦，都有班老虎仔噶，做低下嘢噶。有咩大茶飯啊？算得話事，梗係要有頭威頭勢啦。你盡量近排幫我多做幾單結嘢，等成個地球都知道我韓斌今次志在必得，鬥人多鬥錢多，我係冇人驚。得，收到，明白。斌少，有啲嘢可能同你講唔係咁啱數，但我想提下你，做嘢唔使有咁盡。我知，你擔心我高寮嗰頭俾個鳳凰仔盯住啊嘛。佢係警察嚟嘅，職責所在啫。正所謂槍打出頭鳥，就算佢唔搞你，香港都仲有好多警察。你得罪任何一邊，咪盞阻住你做辦事人。點都好啦，將軍，我冇乜青春噶啦。今次輸又好，贏又好，一定係最後一步。如果我唔做盡嘅話，我點對得住我自己？我就驚你去得太盡，收唔到貨。我都冇人冇物，我個女阿欣佢都死咗，就算連我韓斌而家真係死埋，我都冚家產冇人送終啦，冇乜所謂嘅。正所謂生要光彩就死要痛快，做我哋老編嘅一定要不枉此生。陳 Sir， 跟夠未啊？琴晚邊婆啊？你用咩身份同我講嘢先？我用朋友身份關心下你啫。不過如果你覺得我而家用緊差人身份問你嘅話，麻煩你同我警方合作，將所知嘅嘢話晒俾我聽。有冇見有光頭？冇啊。冇？你有嘅。佢係咪人已經唔喺度啦？你想知啲咩啊？一開始我知你做緊乜嘢，等我盡力配合你，等你順利咁幫警方完成任務。但我最近發覺你越走越歪，甚至乎唔再幫楊 Sir 做嘢添。作為曾經嘅同事，作為朋友，我覺得有必要提醒下你。陳鳳祥，唔好講到自己咩都好清楚咁樣，根本你乜都唔知。我乜都唔知，但我知道，如果再咁落去嘅話，你嘅下場就好似下山虎咁樣，一世翻唔轉。我知你為我好，但係而家我真係咩都唔可以同你講。咁你最低限度話俾我知道，光頭究竟係同我哋講嘢？係，
不過佢已經死咗。你唔係有份㗎嘛？好，我即刻翻去拉韓斌報警急麻煩。首相，你拉低佢住。咁你想我點啊？又唔話俾我聽真相，又唔俾我拉人，我好難做喎。哦，等到佢殺到嘅人拖埋落水，我先喐手啊！我等唔到咁耐咯。我都係曾經嘅把咗個頭嚟，我好清楚點樣先有另一個人入罪。你而家拉佢，根本就告佢。即係冇計傾啦。光頭既然死咗嘅話，咁麻煩你翻去同韓斌講。雖然我告唔到佢一家謀殺，第日呢一開始，我24先揾人盯住佢，叫出下死翻啲，包括你在內。張少坤，咩事？張 Sir 係咪同你講過，佢有個伙計做人針？我就係嗰個伙計。我派咗人跟黃興成嗰條線。係邊個？我哋等佢殺出去仲有機會。唔好，咁樣我做嘅嘢，張 Sir 做嘅嘢，全部都會白費。今晚一係我死，一係我哋攬住一齊死。與其死喺啲黑社會手上，我寧願死喺自己伙計手上。我明佢你，以後就睇你啦。本港新聞，今日下晝有遠足人士喺途經打鼓嶺一個偏郊嘅地方嘅時候，發現一具男子屍體。警方接報到場，將案件列為發現屍體案處理。據稱調查之後，核實該死亡男子嘅身份係香港警員彭明光。警方發言人表示，懷疑彭明光係因為參與一項秘密任務而遭到殺害，已經根據其生前留下嘅線報進行深入調查。佢點會喺你手上㗎，George？新爺，我諗經過上次之後，你應該唔會對我嘅能力有咩懷疑啦啩？你今日帶佢嚟見我，係咩意思啊？我知道你哋要再選辦事人，我希望招職會係候選人之一。坐住，我知道你好本事，不過有啲嘢你唔明啊。哦，你講嚟聽下。呢條友啊，早輪搞到我哋七國咁亂啊！係人知道佢麻煩㗎啦，佢做咗我哋個錯管啊，咪自尋死路。係咩？不過而家係你哋眼前嘅招職已經唔同晒啦。招職做唔到新爺講，你已經改過自身。係啊，新爺，我完全唔同晒㗎啦。你吩咐落嘅，我一定盡力去做。招職啊，你係咪有病啊？我冇事啊，白頭哥，我100%正常。你哋睇到啦，咁你應該可以放心，俾佢同韓斌爭辦事人個位咯。乜你好唔想韓斌做呢個位呢？其實你哋和興城係邊個話事？以前都係我哋決定嘅。你唔係撈到夢咗唔記得晒啊？你講乜嘢？走開！
由我伯爺嗰一代開始同你公司有好多生意嘅來。自從我興盛，我接掌之後，呢幾十年，我哋同你公司一直都冇來往，唔好話生意上。今日你咁高調介入我哋嘅家事，你唔覺得過分咗咩？啱啊！我係一個生意人，知道要令其他人願意合作，一定要有好吸引嘅條件先得。咁我而家就講你哋聽，我嘅真正目的。我嘅上司準備喺97年之前，再喺香港引爆多一次股災。如果你哋願意同我合作，我可以將中間得到嘅利益分一成俾你哋。呢個條件非常之好，但係我仲可以答應你。哦？因為企喺你側邊嗰個招積，上一排佢殺死咗我呢個元老，佢應該一命賠一命嘅。今日你嚟揾我，仲要我抱妹上去坐管呢個位，我點同我啲兄弟交代？哦，就係咁啫嘛，咁就簡單咯。招積，攞隻手出嚟 ，knife。嗱，而家賓少落咗order落嚟，喺呢幾個禮拜咧，你都要做嘢。嗱，越出位就越有面，知唔知？好，鐘哥想點搞法先？鬼王之水而家靜晒啦，佢3次箭頭，馬王、盲超、鯊魚都潛晒水。如果係俾人哋盡快搶到地盤翻嚟咧，賓少又有面，你明㗎啦。明白。我哋全部即期新片啊！成龍紅番區啊，周星馳《西遊記》1、2集啊，張國榮金玉滿堂全部 LD 版啊，100蚊有6隻喂，埋嚟睇啊！100蚊有6隻喂，有買順手啊，買埋嚟睇啊！喂，有話隻紅番區係 LD 版嘅，我睇過人頭版嚟㗎喎。個人頭啦，套戲都未落，你冇嘢係嘛？想睇冇人頭，揾成龍一份。回水？要黐線嘅，個個都嚟話回水。我仲使做生意？走啦！即係點啊？唔會啊嘛？梗唔會啦！唔會就同我躝啦！唔好喺度撈喎，同我躝絲巾路啊！喂，呢個盲超睇啊！你邊度啊？揾少條水嘅！揾少條水點啊？條水啊！條水啊！走啊！馬總！喂喐啊！全部踎低！踎低！踎低！踎低啊！踎低啊！靚仔，頭先好大聲講話自己邊條水啊？跑好啲啦！伙計，全部搭晒翻去。好。走翻嗰邊。行啦。啊！大咗。好，行。六跟住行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你真係負責任啊？係又點啊？我哋韓賓跳水嘅，咁你又開始攞埋呢度嚟做。攞埋嚟做，韓賓大晒咩？大晒，做嘢！起手！企埋！咪喐！企埋！起手！唔該。使同佢溝或者？唔使啊，唔使啊！做咩啊？突然間俾人踩場，得咗韓賓咩？邊有啫？佢突然間衝上嚟啊！我哋睇埋呢個場啊！過嚟攞身份證出嚟，攞埋牌出嚟。
點啊，高佬？乜話？塌晒翻去？點解會咁㗎？我即刻翻嚟。阿少，點啊，鳳凰仔？等咁急啊！講要差館幫靚仔做擔保啊！我車埋你啊！你估而家你普通人，我邊敢勞煩你啊？你知我唔係普通人就好啦。我出面收到風，你老人家又選辦事啊！你咁嘅興致嘅話，我陪你選多次啊！我完全唔知你講乜嘢。如果你夠料嘅，叉船我咯。我唔夠料都叉住緊你噶啦！我通知你一聲，由而家開始，我24小時揾人盯住你。你最好匿埋屋企，我行出嚟。如果唔係，你條路都幾難行。哦。差館見啦，帶多啲 cash 啊！我知啦，即刻同我翻嚟。啊，我師哥，軍事有公司等緊你。咁啊！好。我嚟介紹，呢個係我蕭王子兄弟科斯，呢個我新拍檔將軍。何志哥，嗱，坐得埋呢張台咧，就即係我韓彬信得過嘅人。既然大家自己人，我就覺得最好就唔好你估下我估下你，我冇記啊，科斯。斌少，一句到尾，你話點就點。兄弟，唔好意思。冇問題。仲有2個禮拜咧，就係選話事人。鳳凰仔而家好似癲狗咁咬住我唔放。高老中佢咧想做少少嘢，佢都窒頭窒勢。所以今日坐埋，就係大家諗下，我哋可以做啲乜嘢。使咪諗啦，冧咗佢啦。反正我哋爛命一條。你點睇啊，將軍？我認為唔好同佢哋硬拗，最好嘅方法係打遊擊。咁即係點啊？反黑組嘅資源，佢哋點做嘢，冇人清楚得過我。只要我哋同時喺佢哋環頭四圍揦火頭，啲靚仔咪由得佢拉咯，起碼配合到斌少想做嘅嘢啊嘛。咁即係點先得㗎？今晚我試過鐘哥，同時反轉成個油尖旺。到時陳鳳祥顧得頭唔顧得計，奈我哋唔何㗎。所以你話咧，如果我哋黑社會可以做警察，肯定好多人走唔甩。咁一於咁話啦，科斯、高佬，你哋2個盡量配合將軍。收到。班靚仔而家點啊？落得叉船嘅都已經落晒，而家全部俾人保釋晒出去。哇！嗰度成幾廿人，我計每個3000，加埋都成10幾萬，再加埋嗰啲安家費、click clack，韓彬真係衰緊錢嘅啫。佢只不過想喺宣辦之前搞起個勢啫，佢嘅10零萬，韓彬燒得起。咁樣，我哋咪好似幫佢宣傳。如果你唔出手，就做大嘅啫。而家等佢綁手綁腳，幾好啊？咁啊係。陳 Sir，我哋係咪繼續行動啊？當然啦。陳 Sir，可唔可以阻你一陣啊？你講嘢咩？唔講。你好啊，我係亞洲頻道時事睇真啲嘅節目主持周兆君。哦。你一定係陳鳳祥督察啊嘛？係。係咧，陳 Sir，公共關係科嘅同事有通知過你啦，嗬？有，我講過，但冇講個內容係點樣。係咁嘅，我哋係一個時事同埋娛樂都並重嘅節目嚟嘅，收到好多觀眾嘅要求咧，話想睇下你哋反黑組嘅日常工作。即係好似你哋點樣去行動啊，點樣去拉班黑社會啊咁樣，所以我哋想一路跟住你哋，拍低你哋英勇嘅一面。仲有咧，係點啊，陳 Sir？你話喺度跟住我哋啊？係啊。咁冇可能嘅，你唔好阻住我哋做嘢。
唔係喎，陳 Sir，你有冇睇開外國嗰啲節目先？佢哋好流行呢啲類型嘅專輯，好似 CNN 咁嗰啲咧，對你哋警隊係有好大嘅幫助㗎。佢哋周小姐啊，不如你俾我哋陳 Sir 再考慮下先啦。唔係喎，陳 Sir，呢一個係一個好好機會嚟㗎，不如你試下。得，有請兩位。好，陳 Sir，咁我等你消息咯。好，呢邊唔該，唔好意思，係啦，好。跟住我哋 operation， 搞到我哋好似值班警察咁，老老實實有冇服裝同埋化妝津貼㗎？你想要我同兩場失整？講下小姐，我理佢哋啦，做嘢啦。做嘢，係。點啊，小芬姐，我哋咪翻電視台先。喂，點啊，小芬姐？我哋一齊嚟到，冇理由就咁走㗎嘛。一係咁，我哋喺度 stand by， 一陣佢哋一出到嚟，我哋就跟住出去，睇下拍到幾多就得幾多。好，咁我哋識嘢先。嗯，好。喂，小姐，有冇興趣做 model？我哋得咩？咁靚女，梗係得啦。咁要做啲咩㗎？嗱，好簡單啫。我哋嘅 model 公司喺樓上，如果得閒嘅，跟我上去了解下咯。咁找你咁多啦，上去傾下先咯。走。企定啊，唔使驚。想點啊？邊個俾你兩撈嘢㗎？我哋係鯊魚哥啲孫，你唔好咁串啊！鯊魚哥啲孫，你咁叻，叫佢出嚟揾我傾偈啊！靚妹，走啦，唔呃你咋？邊個咁易做 model 啊？咁我哋咧？你哋啊，啊拖出去打！喂，唔好打死佢啊！打到豬頭咁算啊！喂，捉！嚟啊！打交啊！報警啊！唔該晒。冇打佢救命啊！打佢啊！冇打我！冇打！做嘢。喂，係咪差館啊？我哋兩位，你哋落去之後睇咩料？邊位打我落西唔在㗎？ Yes sir。有咩聯絡？好。啊，小芬姐，佢哋兵分兩路喎，我哋跟邊架？跟銀色嗰架。師傅唔該，跟銀色嗰架車唔該。呢邊佢個款散晒咯喎！阿 Sir 啊，你報警啊？係啊。頭先發生咩事啊？頭先咧有成班僆仔喺度，有啲人喺度派卡片，咩 model 公司有㗎。啊，跟住嗰邊啦，成排人衝過嚟，唔講啊，就打，打到豬頭。咁有冇見到帶隊帶頭嗰啲係咩人啊？咁多人又唔係好記得。啊，我記得帶頭嗰個。點咩樣？濃眉大眼，皮膚黑咁，有啲煞氣。佢又唔似古惑仔喎。喂，係。咁你等等啊，陳 Sir 啊，差館嗰邊打嚟話佐敦對人大晒馬。調安隻老鬼過去先。嗯。老鬼同老鬼。唔該晒，阿哥。陳 Sir 而家講過嚟。好啦。
蚊槍啊！驚啊！死有邊個嚟嘅出事啊？警察！警察！咩事啊，伙計？頭先我哋行必經過呢度，見到人喺度收數，諗住入去問下發生咩事啦。一出到嚟，佢哋一班人喺度通我哋。撳我！你邊個話事啊？我。你邊位啊？和興盛火屎哥啊，未聽過啊？火屎係嘛？做咩事搞咁大單嘢？你企定定，聽清楚。由今日開始，呢條街啊，過咗12點，就係我話晒事。點啊？今次正啊，今次。細鳳，你攰未啊？我想等大鳳叔叔翻嚟呢度啊！我知啊，但係而家都好夜啦，不如我哋翻屋企沖完涼先慢慢等佢，好唔好啊？我哋揸嘢先。企喺度等等我啊！細鳳，嗰邊有人走。阿 Sir 聽唔到，大聲啲講多次啊！講一次。大佬啊，佢12點後，佢話晒事。係咩？12點後喺度賴屎啊！你老味，而家當差啊！你以為你做小丑啊？褪啊！撩啊！掹槍肥我啊！肥啊！你唔好叫火屎啦，直情叫賴屎啦！噼里啪啦嘈亂巴閉，咩啊？哇！估唔到網上咁英勇啊！喂，攞正牌啊！一個行埋一邊。咩事？火屎，鳳凰仔啊！呢條奇麗怪原來係你嘅人，未夠班，差好實遠啊！翻去換翻套馬騮衣行必啦，小丑！你係小丑啊！大街大巷亂咁吠，想做咩一個要拉晒嘛？我又唔想拉晒你咁多個啊！你講咩啊？唔信啊？不如咁啊，我俾半個鐘你 call 人，睇下到時你哋人多定我哋人多啊？細佬，啲阿哥講嘢冇搭爹。呢粒子彈條數啊，未清嘅。好啊。走。走。咁就住喎啊！我收咗5個月就收啊，會好啦。喂，喂，長哥啊，細鳳唔見咗啊！
你有咩啊？我都唔知點解我哋準備新鋪，然後佢一直都企喺門口嘅，我轉身佢就唔見咗啊！而家點算啊？我好擔心佢啊！你冇咁緊張，你都試下等我，細佬我話先翻轉頭嘅，我翻嚟先啦。好啊好啊，冇事啊？冇，我出去陣。不少，而家差佬樣樣乜到實，下窒頭窒勢，好難做嘢噶喎。以前我哋搞嘢嗰陣時啊，冇半粒鐘啊，啲鬼都唔蒲頭啊。咪係，而家啱啱撻着就成班軍裝冚過嚟啦。唉，搞到到喉唔到肺。以前啲人報警咧就話要揾電話打，家陣個個手上有手提電話，隨時可以打電話俾差佬。個世界唔同晒㗎啦，不過兩個做得好好啊，最起碼而家可以令到成個江湖都知道我韓彬出翻嚟親，咁已經夠啦。斌少，而家剩翻少少時間，你諗住點搞先？我想搞正鳳凰仔。鳳凰仔差佬嚟㗎，會唔會搞得太大啊？9年前如果唔係因為佢，我同伙計使入去坐，我哋而家使喺啲茶幾度坐。如果搞正佢，一來我可以順翻條氣，二來等我做咗話事人之後，成個地球都知道我韓彬唔係普通料。你想點搞？張安哥，關少，你係咪夾咗陳寶祥個仔啊？坐低先講啊！張安哥，飲唔飲嘢啊？唔使啊，冇乜嘢，你哋出去先。收到。將軍，呢啲咧係我同鳳凰仔嘅私人恩怨，你最好冇理。放咗佢，如果唔係我唔玩，龍頭關我都唔會交俾你。你講咩？玩啊！有事你係縮，冇事你係篤啊！一句説話，你依家係咪手指有出唔口入啊？將軍，你同鳳凰仔有幾熟啊？1年同事。1年同事，咁你知唔知當年佢喺我身邊做臥底嗰陣時，連我女都搞埋？我韓彬呢一世人就得阿欣呢一粒女，佢同我喺埋一齊嘅時候，未曾開心過，30幾歲人就俾佢搞死咗。你話呢啖氣我點講？但你點知道條靚仔？你信唔信都好，條靚仔我冇夾㗎。好，我信你。首先，將軍，如果你有機會見到個鳳凰仔嘅話，你同我幫佢講聲，我絕對明白失去仔女嗰種心痛。斌少，鳳凰個仔你真係夾咗啊！
卧底警察都唔係一定個個做得好嘅，我咪做得唔好嗰個咯。有陣時真係好講命水，好似鳳凰咁，撞啱嗰期韓斌喺度搞震，咪可以破案兼復職啦。我用咗幾年時間堆埋啲2、3線大佬身，佢哋冇大單嘢，我邊有機會可以發圍？遲啲啊！我知道韓斌出翻嚟之後，一定唔甘心，只係做翻個老叔父就算，佢一定會有大動作。當年鳳凰做到嘅嘢，我都一定做得到。只要有一個機會，我就會將韓斌拉翻啦。大威翻次，俾啲阿頭睇都好啊！之後仲做唔做警察？梗係做啦！我辛苦呢幾年，都係想再排得高啲，唔使一世做散仔啫。點知真係要去到最後嗰刻，我先真真正正做翻一個警察要做嘢，總算對自己有個交代。舊日我失落透視，惆悵於漫長旅途飽嘗試失意，而你惺惺相惜，用我獲取鬥志，陪我行哭笑共嘗一生的故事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，相勉勵同心同意，歡笑落寞歲月中追尋意義。心裏像狂風狂意，同渡患難處，熱中熱血日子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，相勉勵同心同意，歡笑朗幕歲